啊！而家啲細路，喂，講廣東話嘅，唔講粵語嘅，不過又可以理解新時代老人家。喂，林雪嘅語音包得3句廣東話，其他都係國語嘅。喂，我使大拿6蚊嘅6蚊雞啊！詐騙啊，退錢啊！唔該，有冇清湯鍋底啊？喂，大佬，重慶火鍋店你食清湯鍋底，你冇嘢係嘛？唔使你話要個辣嘅，唔係微辣嘅就得啦。喂，你冇嘢係嘛？廣東人嚟嘅你，食腸粉落辣椒食懵啊你啊！邊有人咁食㗎？喂，啲龍蝦菜又幾抵食喎，隻雞又大隻，啲菜又新鮮，先500幾蚊。咩話？一包紙巾你要收我2蚊，我唔要啊！你同我退咗佢啊！埋單你同我減翻2蚊添啊！我攞晒啲錢出嚟。嗱，唔好心急啊，唔好心急，我俾晒你，都俾晒你，嚟，俾一罐酒你今晚同兄弟撇下啊！第3罐，第4罐，第5罐，仲有，你肯定攰啦，飲3樽你俾晒你，我真係乜都冇。我下個月我真係一定要嚟啊！得啦，唔好再請我啦，唔好再請我，成副身家俾晒你哋啦！